Hello， 大家好，一鳴啊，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屋苑咧，係非常之有生活嘅氣息啦，同埋居住嘅香港、澳門朋友係好多嘅。咁接落嚟咧會分3個步驟去同大家去介紹呢個屋苑嘅。首先我哋嘅一個交通配套啦、生活配套啦，同埋我哋而家售賣嘅呢個樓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接落嚟一齊去售樓部睇睇。嗱，而家就嚟到我哋一個中澳村城嘅一個區位啦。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一下，啱先我哋係點樣過嚟嘅？由港珠澳大橋呢邊過到我哋而家目前嘅中澳村城啦，係15分鐘嘅一個路程嘅，交通非常之方便啊！由呢個環城高速呢度走到我哋嘅南灣大道，接駁就可以走到我哋嘅中澳村城啦。呢個就係目前嘅一個交通配套啦。由我哋樓下咧就已經有巴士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同埋我哋嘅拱北口岸㗎啦。咁睇翻周邊嘅一個配套啦。由中澳村城周邊，平時如果我哋想飲下茶啊、買下餸啊，咁我哋嘅隔離就有優逸城啦，非常之近嘅，4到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咁呢邊咧仲有我哋嘅客盛百貨啦，同埋1+1超市啦，都係喺我哋隔離嘅。咁雖然佢係處於中山坦洲嘅一個區位啦，但係佢所享受嘅全部係我哋珠海嘅一個配套。可以睇翻呢邊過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咧，亦只需要7到8分鐘嘅一個車程，交通非常之方便啊！咁睇翻平時如果係買餸嘅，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梨園市場啦、14村呢邊啦，亦都有我哋嘅街市啊。所以話呢個屋苑咧，目前非常之多香港、澳門嘅朋友喺呢度居住，因為佢嘅交通、因為佢嘅飲食習慣啦、生活文化啦，都非常之接近我哋嘅港澳生活嘅圈子嘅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大致嘅一個區位啦。咁接落嚟我哋一齊去我哋嘅花園感受下成個佈置。嚟到我哋中澳村城嘅一個花園入邊啦，可以睇翻成個綠化景觀做到非常之舒適啊。平時落樓食完飯落樓，亦都可以打下籃球啦、散下步啦、跑下步啦，都 OK 㗎。夏天嘅時候仲可以游下水添啊！你感覺如何啊？呢個花園係咪非常之舒適啊？包括你可以睇翻佢嘅樓間距都好闊綽啊！事不宜遲，我哋一齊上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同埋佢嘅交樓標準係點樣嘅。嗱，首先可以睇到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啦，係可以密碼鎖啦、指紋啦同埋鎖匙，身體合一嘅一個門係交樓標準嚟㗎。再睇翻我哋廚房嘅3件套咧，全部都係已經有埋嘅一個交樓標準啊！呢邊可以做到我哋嘅一個雪櫃位啦，隱藏式嘅雪櫃位，非常之方方正正啊！可以睇到成個廚房咧，同埋有一個隔音非常之光猛嘅一個窗啊！呢邊包括我哋嘅水龍頭咧，都係做到可以推拉式嘅一個非常之方便啊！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台位，亦都可以做到6到8個人嘅一個用餐嘅一個標準啦啊！包括成屋嘅中央冷氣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再睇翻呢個客廳啊，成個客廳同餐廳咧係一樣咁闊嘅，可以睇翻非常之舒適啊！平時3、4個、4、5個人住咧都係好夠闊綽㗎啦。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啊，露台係朝我哋嘅一個正南向，可以睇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佢做到咧係有我哋嘅洗衣機啊、烘乾機啊、儲物櫃啦、洗手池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當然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啊，後期如果想按照呢個 size 呢個風格去做咧，亦都可以嘅，我哋都可以幫你服務啊！入嚟一齊睇睇我哋嘅一個房間啦，係做到3房嘅2次。咁呢邊做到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都非常之舒適，都夠闊綽㗎啊！都係交樓標準啊！咁呢邊係其中嘅一間房，到時交樓嘅時候咧，佢呢度係有道門嘅，你都可以按照佢呢個方式去做。咁呢邊仲有一個兒童房啦，可以睇翻我哋嘅成個落地玻璃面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咁到翻呢邊就係我哋最中意嘅主人房啦。咁亦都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主人房啊。呢邊主人房咧係朝南嘅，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花園啦。光線又夠猛又夠舒適啊，同埋佢嘅樓間距咧非常之闊啊。呢個就係我哋104平方1120尺嘅一個單位。點解咧？佢嘅積數係唔大，但係佢嘅實用率非常之高，同埋佢嘅首期咧，目前針對香港、澳門嘅客戶咧，5萬蚊首期，月供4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呢套精裝嘅3房2廳2衛，同埋我哋樓下亦都有巴士去到我哋嘅香港同埋太子，非常之方便。所以好多香港、澳門嘅客戶咧，會喺呢個環頭去居住啦。咁如果你都對呢套屋苑感興趣咧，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電話我 WeChat 我過嚟現場睇樓，我哋專車免費接送嘅啊。好，我今期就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